誒，小何，客人退咗呢個餸咩？冇啊，客人話有啲鹹。放低個餸先啦。咁你打算點處理啊？我話攞俾廚師長同經理試下。咁我想問你，試完你係同個客講鹹，因為唔鹹呢？下次遇到咁嘅問題呢，唔需要即刻去攞俾廚師長同經理試嘅。咁炮哥，我同客人講換一個菜。唔係換一個菜，口味呢啲嘢本身就眾人難調，客人要嘅係我哋嘅態度，先同個客講下唔好意思。然後呢，今日呢，有可能係我哋嘅味道冇把握好，然之後同個客人講做一份小鹽嘅。一般正常情況下呢，客戶都會同意嘅。如果個客戶話唔使呢，咁你又即刻攞2支竹蔗茅根俾佢解下鹹，咁樣子先可以表達到我哋嘅誠意，有所行動。仲有點解唔可以喺客人面前試呢個菜呢？只要入得鐵皮屋嘅，我哋都係100%信任鐵皮屋嘅客人。佢話鹹就係鹹，淡就係淡，咁樣子先可以表示到我哋嘅誠意，有所行動。仲有唔可以喺客人面前試佢嘅菜嘅鹹淡，因為我哋鐵皮屋100%信任客人。佢話鹹就係鹹，淡就係淡。知道啦，炮哥。咁嗰個菜等陣你攞去後廚啦，等經理同廚師長唔忙嗰陣時候再叫佢哋試。